好，咁我陳同學大家好啊，終於完成咗第一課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做第二個，sorry。咁咧就係填翻個筆記啦。2.1恒等式嘅意義喎。咁咧嗱，過完呢10分鐘之後咧，同我完成晒成張公案紙㗎啦。OK，嗱咁你當我咁去諗啦。咁第一堂有少少吹水啦，咁但係咧都你上我堂都知㗎啦。講每句咧。理論上都有意思嘅，咁但係即係好似上堂嗰啲文字題嗰啲咧，唔會話即使有答案噶嘛，咁但係你諗過做過就知啦。OK，好，今課叫咩名？恒等式及因式分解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劈頭咧會同你傾一傾咧恒等式嘅意義喎。OK，好啦，不如俾你諗一諗先啊，乜嘢叫恒等式？OK 嗱，唔係做公式紙嘅，你做擴充句子。恒等式點解咧？咁啊配詞啦，我哋試下配一配啊。永恆都等於嘅公式啦。嗱，再講一次啊，永恆都等於嘅公式啊。咁有咩係唔等於咧？咁點解恒等式又等於咧？跟住我哋攞5分鐘講一講啦。OK，好嗱，第一句咁咧，幼小學6年班都應該聽過啦。乜嘢叫方程嘅解咧？解即係個答案啦。望一望啦，就係話啦滿足到該方程嘅未知數嘅值。咁呢一句好沉啦，我哋請望一望啦喎。咁譬如啦，今次我哋唔係中一啦，咁我兩一講講啫。叫多條方程，咁 x 等於乜嘢？喺個情況試下計一計喎。OK，嗱今次咧計一計多幾個值啊 x 應該會試下做一做啊。OK，嗱今次咧我哋唔係攞解方程嘅方法去做。代數嘅方法去做啊，試下做一做啦。OK，嗱就咁入個數落去啦。我入個負2、-1、0、1、2入落去數會點啦？我入一個俾佢先。嗱，譬如入個負2去啦，左手邊係咪變咗做3乘負2加1嘅？計一計喎。咁第二個啦，係咪應該將個本身嘅 x 嚟㗎嘛？負2加1計完再乘2嘅。OK 嗱，咁啊。我諗同學仔都應該識計啦，咁計完啦，3乘負2係負6，負6加1咪負5咯，咁咧就唔嘥時間啦，一路喺片咧自己慢慢計就得。嗱，你真係想計咧，都嗰句啊，你想計停咪餅帶佢啦，跟住自己做試下計一計先，得唔得？呢啲 Form 1嘅嘢嚟嘅，咁如果你 Form 1嘅嘢都唔得咧，自己計計啦。好，寫埋喎，咁你發現啦，咦，當 x 係負2嘅時候咧，左邊唔係等於右邊喎，依個就唔係個解啦。得唔得？即係個天秤咁啊！你放啲重量落去，兩邊相等先係平衡噶嘛。咁我如此類推啦。OK，我放個負1落去，咁樣步驟慢慢講啦，因為自己肉眼都睇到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左邊等於負2，右邊等於0，即我哋會點講啦？因為左方不等於右方，所以 x等於負1，並不是個解啦。OK，但係咧嗱，跟住隨住佢撳啦，你見到啦，呢5個數裏面，負 x 等於負2去到正2，有乜嘢特別啊 ？OK，試下睇下有咩特別喎？當 x 等於1嘅時候，嗰個有咩特別啊？我寫一寫啊 ，x 等於1嘅時候，左邊又係4啦，右邊又係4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發現啊，喺呢個情況之下咧 ，x 等於1就係滿足到個方程 ，x 等於1咧就有解啦。我哋以前咧細個，即係我哋幫嗰陣時候就會話呢個答案啦。咁同埋咧試下計一計喎，自己有時間嘅，解條方程咧，你計完之後咧 ，x 即係等於1嘅喎，得唔得？即係換句話講啦，喺呢條方程上面咧，只有 x 等於1咧，滿足到左方等於右方啦，得唔得？有咁嘅概念先啊！嗱，因為今次咧同埋上一課唔同㗎，咩最大絕對誤差嗰啲咧，你望個名咧，若有望都估到嘅。今次咧呢套即係方程代數咧，會係抽象啲嘅。OK，嗱，另外一個 concept 先啊。好啦，嗱跟住落去喎，嗱呢條咧真係你個卷即係月報啊短答題嘅部分嚟嘅，講一講先。費事啲同學咧，翻到去
翻到嚟又唔識做啊，做到嚟呢度噶啦，得唔得？月步嗱，試下望一望喎，咁我一樣啦。x 由-2到正2，咁啊嗱，不如咁啊，自己攞張紙試下代落去 ，OK？嗱，我做第一條俾你先，你可以咁樣諗噶嘛，即係代個 x 係-2，代個 x 係-2，咁個答案會係乜嘢咧？試下計計喎，2乘-2係-4，-4加4會係0啦，係咪啊 ？OK？嗱，呢啲步驟咧係自己慢慢做埋佢啦。都有一句啊，如果你話呢啲心咧停一停，自己做一做，好得唔得先 ？OK？嗱，即係換句話講啦，我代 x 係-2嘅時候咧，兩邊都會係0喎，咁如此類推啦。代咗-1會出乜嘢啊？左邊係2啦，右邊咧記得計喎，2加2係4，好4，即係-1加2係正1，正1乘2都係2喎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啊慢慢計啦，如果唔係慢慢計晒方分出嚟啦。好啦，一句總結，呢度有咩特別？嗱，計數唔係最緊要啊，如果計數嘅話咧，我揾個小六都識計啦，呢啲有咩特別？一句總結，係唔係無論 x 係乜嘢都好，左邊都會等於右邊啊？諗翻3分鐘之前我哋講嗰句嘢，恒等式，我哋擴充句子咁擴用啲乜嘢出嚟啊？恒等式即係永恆都等於嘅公式咯。而家係咪啊 ？x 係乜嘢都好，左邊都係等於右邊啊。OK， 好，咁呢個嗱呢個表先，呢個 concept 最緊要啊，計個數字唔係最緊要啊，得唔得 ？OK， 即係話我哋無論放任意一個 x 落去都好啊，呢個 x 嘅值都令到左右兩邊係相等嘅，呢一個咧就係恒等式嘅定義啦。OK， 好啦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咁你諗一諗啦 ，x 係-3又係個解啦 ，x 係-4又係解啦 ，x 負5又係個解啦，無窮無盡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就咁講啦，喺呢條方程或者恒等式上面咧，佢有無限咁多個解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嗱呢個 concept 咧緊要㗎，因為咧貫穿晒個情況嘅概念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叫恒等式啦，有冇問題 ？OK， 呢條就恒等式啦。嗱，跟住咧PP 分嚟嘅就點咧？咦，本身依條係叫方程啦，咁我哋同時間又叫恒等式喎，咁我哋會加少少嘢落去咧，講明呢個恒等式嘅。OK， 數學嚟㗎嘛，中二先學嘅，我會將個等於咧變咗乜嘢？望一望呢句啦，兩畫嘅等於咧，我變咗做係啦，三畫嘅等於啦，咁就恒等式，恒等於嘅意思啦，得唔得？OK， 嗱，亦都呢度丙部配對題嗰部分嚟㗎，有冇問題 ？OK， 嗱咁時間少少啦，咁但係就我哋完成咗第一張公式紙㗎啦。OK， 嗱都嗰句咁咧概念最緊要嘅呢部分。OK， 好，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再一齊去做一做啦。OK，各位同學再見，拜拜。